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風水佈局嘅方法。佢就係點樣同一個家宅或者同一個商業單位咧就佈呢個財局嘅。咁喺進入主題之前咧，咁我就首先推介兩個課程，一個叫生活風水班，另一個咧就係生活八字班。咁呢個生活風水班咧就教大同學咧就係點樣喺屋企度佈呢個風水局嘅。咁生活八字班咧就教同學咧就點樣睇自己嘅八字，同埋知道自己行咩運。咁當同學完成呢兩個課程之後咧，就能夠改善家宅嗰個風水咧，咁同埋能夠自己改善自己嗰個命運嘅啊。咁呢兩個課程都能夠令到學生咧就係終身受用嘅。咁今日咧我就係介紹呢個點樣去佈一個財局。咁我從三方面去睇啦嚇。第一咧就首先從呢個內巒頭去睇，第二咧就從呢個神櫃去睇，第三咧就從呢個理氣方面去睇。咁首先咧就睇睇呢個客廳，呢個位置啊。咁我哋話客廳咧就係一個家宅嗰個作用咧，就係愛嚟係招呼朋友同埋一個家人聚會嘅地方嚟嘅嚇。咁我哋話呢個客廳咧，亦都係一個屋企嘅一個明堂，佢係屬於內明堂啊。咁明堂亦都係代表事業。咁所以如果你個客廳係好雜亂嘅，或者係好狹窄嘅、好陰暗嘅話咧，咁如果你個客廳係雜亂嘅話咧，亦都係喺呢個明堂代表事業啦。咁就表示咧你個事業係好雜亂嘅。咁如果呢個客廳係好陰暗嘅話，亦都代表你嘅事業係好陰暗啦。啊，客廳係好狹窄嘅話，代表個事業好狹窄啦。啊，咁所以個明堂咧，或者個客廳咧，一定要係比較光亮一啲，同埋呢個顏色比較係暖和一啲嘅。啊，咁另外呢個客廳呢嗰個佈置咧，就係我哋話咧就係盡量咧就係呢個呢個 sofa 咧就係靠呢個牆啦，係嘛，有個靠啦。咁同埋又靠呢個左邊，靠呢個龍邊啦。咁同埋做呢個龍過堂咧，即係喺左邊咧就係經過前面就出門口嘅。咁另外嗰啲嘅電器啊，嗰啲音響嗰啲嘢咧，就係擺喺個門嘅左邊啦，即係擺個龍邊嗰度。因為我哋知道咧，就左青龍就右白虎，青龍就代表貴人，白虎咧就代表小人啊。咁我所以咧就即係喺經書都有講咧，就係呢個嘅吉凶悔論咧就生動。咁所以我哋咧盡量咧就係生旺呢個嘅龍邊嘅嚇。咁另外有一種講法咧，就係話門嘅對角處咧就係一個財位嚟㗎嚇。咁其實就佢係講啱咗部分啦嚇。咁但係個條件咧就係你個對角處咧，佢假設嘅原理咧就係你個吉氣咧就喺門口入嚟咁嚇。咁呢個吉氣咪又係聚咗喺呢度啦。咁但係假設就係呢埲係一埲實牆，同埋呢個係能夠兜住嗰啲嘅吉氣。咁但係如果呢度有個窗或者呢度有個走廊嘅話咧，嗰啲氣咧基本上係走晒嘅。咁我哋講咗客廳之後咧，跟住我哋睇睇個廚房啦。咁啊，廚房嘅作用咧就係主要我哋係煮食啦，係嘛？咁就係關係到一家人嗰個健康。咁如果我哋話客廳係一個代表事業，即係揾錢嘅地方咧，咁呢個廚房咧就係代表呢個內財啦，即係我哋儲蓄嘅地方。咁所以你見到如果廚房咧，佢係一個後門，另外有一個小平台嘅話咧，咁呢種係一種流財嘅情況。咁如果佢個廚房係個開放式廚房嘅話咧，咁即係佢個錢財咧就露白咧，即係露咗出嚟咧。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嘅話咧，咁呢個家庭咧就要檢討下自己咧，即係個儲蓄嗰個情況係點啦，會唔會有過度消費嘅情況嚇？咁至於呢個嘅廚房嘅擺設咧，咁呢個灶頭咧就最緊要有靠啦。咁同埋呢個灶頭咧，同埋呢個嘅呢個水槽咧，就唔好太過近啦。如果唔係就水火沖啦啊！咁另外呢個水槽咧，就最好喺呢個灶嘅右邊咧。如果你喺左邊嘅話咧，我哋就叫做龍水拖出啊。龍水拖出咧，就代表嗰個男主人嘅精力咧就好泄嘅嚇。咁我哋講完嗰個內巒頭之後咧，咁我哋就睇睇呢個嘅家宅裏面，或者係一個商業單位裏面，佢哋有一個神櫃咧嚇。咁即係有部分嘅家庭咧，或者商業單位咧，佢哋都會擺咗個神櫃喺度啊。
咁大家要記得咧，就係要如果你擺咗個神喺度，擺咗個神佛喺度嘅話咧，咁你希望呢個神佛就保佑你嗰個家庭嘅平安啦、健康咧，或者你希望佢招財啦嚇。咁如果你擺咗個神佛喺度嘅話咧，咁咧就最好咧就揾個師傅咧幫你開光咧。如果唔係咧，佢就只係個工藝品嚟嘅啫嚇。咁另外咧，神佛就唔係就咁擺喺度嘅嚇，你又要供奉佢嘅嚇。譬如呢個觀音咧，你係要用呢個鮮花啦、清水啦，同埋呢個生果去供奉佢嘅嚇。咁同埋呢個神櫃入邊咧，就最好比較光亮一啲咧咁可以擺兩盞燈喺度啦嚇。咁有啲嘅商業單位咧，佢哋就會擺一啲嘅關公啊，或者係趙公明啊呢啲嘅武財神喺度咧，亦都有擺呢個文財神咧，係嘛呢個范蠡咧嚇。咁但係亦都同樣地咧，如果你係要擺呢啲嘅神佛喺度嘅話咧，咁你亦都係要供奉佢嘅嚇。咁供奉佢又係用酒水咧嚇，咁最好就係燒香俾佢哋咧嚇。咁如果你燒香嘅話咧，咁呢個香爐咧就係我哋都係代表一個財富嚟嘅嚇。咁香爐嘅灰咧就唔好太過實啦，要鬆咧嚇。咁鬆咧就代表你容易賺呢個輕鬆錢咧。咁嗱呢個香爐灰亦都唔可以射出嚟咧。如果射出嚟嘅話咧，就表示你漏財啦。咁亦都有家庭或者係有商業嘅單位咧，就喺門口咧就擺咗個土地財神啊，或者喺屋入邊咧就擺咗個五方五土龍神啊。咁呢兩個都係財神嚟嘅嚇。咁如果你係咁，你亦都係擺咗嘅話咧，咁亦都要供奉佢啦嚇，要燒香俾佢咧，或者係擺啲水果啊、擺酒俾佢哋啦嚇。咁如果你係一個商鋪，你喺街鋪嘅話咧，咁你如果係可以嘅話咧，就晚上咧就係可以燒香俾呢個燒化寶俾佢哋咧啊。咁主要咧就係對神佛咧，我哋一定要係有誠心去供奉嘅嚇。咁同埋咧就唔好用呢個嘅電子香咧，因為你用假嘅香俾佢嘅話咧，佢就俾翻啲嘅假嘅財嚟嘅嚇。咁跟住我哋就講呢個利器咧嚇。咁我哋之前咧就講過一個中山嘅個案咧，呢個係一個4房2廳嘅個案啦嚇。咁就係詳情咧就可以睇翻嗰個嘅視頻啦嚇。咁呢個係一個8運嘅坐丙向任嘅盤嚇。咁坐丙向任，咁就以呢個平台二嘅大廈為向嘅嚇。咁佢係一個雙星導向嘅格局。咁我哋如果將啲星擺落個盤嗰度嘅話咧，咁呢兩個呢個雙八咧就喺個坎宮嗰度咧，喺個坎宮嗰度嚇。咁我哋話其實如果喺利器嗰度咧，我哋點樣去做呢個佈呢個財局咧？其實就個做法就好簡單嘅。你首先喺間屋嗰度咧，就揾出啲吉星出嚟嗰啲吉星咧，佢能夠吸納到呢啲嘅吉氣入嚟。咁你就點樣能夠令到呢啲吉氣保留喺度、保住喺度，同埋咧引去入屋啊？咁我哋就亦都喺嗰個風水裏面有講咧，就係呢個玄空風水玄空風水裏面有講咧，就山裏龍神就不下水，水裏龍神就不上山。即係換句話嚟講，呢度係一個雙八咧，咁即係呢個山星八咧，我哋就唔可以俾佢落水嘅。咁同埋呢個向星八咧，我哋就唔可以俾佢上山嘅嚇。咁個情況咧，就而家呢個有個窗啦嚇。咁如果呢個窗個條件咧，個巒頭條件咧，就係呢度有條馬路咧，就係水咧。咁跟住就見到啲高大嘅建築物啊，咁又見到山咧，即係佢要見到水同埋見到山，咁佢先至符合咗呢個巒頭嘅條件嘅嚇。咁佢而家基本上係符合咗個條件啦啊。咁我哋話咧，既然我哋話我哋而家想係招財，咁呢個八嘅向星咧，呢個就主財咧嚇。山主人丁就水主財。咁我哋點樣能夠保持到呢個八呢個星同埋引去呢個吉星入屋咧？咁我哋就根據呢個藏經所講嘅，就氣隨風四散則散啊，界水則止。古人聚之使不散，行之使有止啊。咁即係如果你乜都唔做嘅話咧，雖然呢度係有個八星嘅吉氣喺呢度嘅話咧，但係佢跟住啲風咧就會散晒你嘅啊。咁我哋點樣做咧？古人咧就係將呢度咧就係用一個水，就將呢個吉星咧就吉氣咧就圍住喺度，咁啊引佢入屋嘅啊。咁但係呢個問題就嚟啦，呢度係一個睡房嚟噶，咁我哋點樣可以喺度佈水局咧啊？咁我喺嗰個視頻嗰度咧，我就介紹咗用一個嘅城門訣嘅方法咧，就喺呢個向星嘅左右兩邊咧，睇下邊一個宮位咧，就可以引入一個八嘅吉氣入嚟噶。咁我哋就發現咗喺呢個丑山嗰度咧，根據城門訣咧就可以引入呢個八嘅吉氣入嚟啊。咁就喺呢度咧就佈咗個動水局啊。
咁除咗呢個佈一個凍水局喺個吉引呢個吉氣入屋之外咧，另外我哋都要做一個嘅，就係將呢個嘅煞咧，就係排走去嘅嚇。咁我哋話有正神同埋凌神咧，八就係正神咧，二就係凌神啦嚇。咁我哋話凌神咧，我哋就唔可以俾佢即係譬如而家呢一個二嘅山星凌神咧，我哋就唔可以俾佢見到山嘅。如果唔係呢個凌神就會作惡咧。咁所以我哋呢度要開陽，就要趕走呢個凌神嘅嚇。咁另外呢個向星呢個凌神咧，呢個二咧，咁我哋亦都唔可以俾佢見到水嘅。咁所以我哋呢度咧要屏蔽咗佢呢度見到山啊。咁所以呢度要開陽，呢度見山。咁同時呢度都要開陽咧。咁我哋就做咗一個收山出煞嗰個嘅做法，咁詳情亦都喺收山出煞嗰條片嗰度有介紹嘅。嗱咁，但係問題咧，我哋就係喺啲問題跟住嚟啊，因為我哋上次咧喺呢度咧就報咗一個成門缺嘅一個凍水局喺度咧，但係大家都知道咧，八運咧就喺明年咧就立春之後咧就完結咗嘅，咁就踏入咗九運。咁你如果再喺呢度有個凍水喺度吸納呢個八運嗰啲氣嘅話咧，八呢個係氣嘅話咧，咁咧佢就係吸納咗一啲嘅衰敗之氣。咁八嘅衰敗之氣包括啲咩咧？包括呢個瘟疫啦，包括呢個腸胃病啦，或者包括呢個破財啦，或者係呢個呢個嘅損小子啦，呢啲咁嘅情況嚇。咁所以我哋喺九運喺明年立春之前咧，我哋就要將呢個凍水局咧就搬走嘅。咁喺之前嗰兩條片咧，我就用咗一個五鬼運財嘅方法，咁咧就同佢報咗一個五鬼運財嘅水法局啊。咁呢個做法就好簡單咧，就係將呢一個嘅丙山呢個山咧就係將佢翻卦就翻五次，就揾出呢個廉貞。咁知道佢個廉貞嗰度咧就有個向，即係有個氣口。咁跟住我哋就要將呢個壬咧就再翻五次，就揾出個巨門。咁喺巨門嗰度咧，我哋就擺水。咁我哋發現咧，就係呢個癸同埋呢個辰嗰度咧，其實我哋都可以佈一個水局喺度嘅啊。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個水局咧，將呢個凍水咧，就係由呢個丑呢個位咧，就搬去呢個癸呢個位啦啊。咁就解決咗佢嗰個八運轉九運嗰個問題。嗱，咁剛才咧，我哋就介紹咗咧，我哋喺個家宅或者喺個商業單位嗰度咧，就點樣去做一個嘅財局啊？點樣去保護嗰個財啊？咁咧就係今日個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嚇。咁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鐘仔咧啊。如果想如果喜歡就撳個 like 咧，同埋 share 俾朋友咧啊。咁咧就係多謝大家。